且將冷氣校，去開睇過版。喺邊呢？就關於呢個位置啦，唔係所指最上面。咁接收，俾啲程度去認識。哎呀，甩咗添，收翻先。點算？咁樣，咁樣，即刻。交大啦，同埋呢度，呢個係啦，你哋識轉翻張床位。夠位，呢條命。咁啊，好，睇清楚人哋情形。哦，6點。夠晒涼啦！香港邊行嘅唔係下午茶喎，而係關於睇電視都唔啱，係攤床玩智能平板電腦就係呢部啦。不過睇陣呢部嘅手機先，同樣係智能嘅，面膜米碎咁話咧，沉魚落雁，唉，真係花咗啲時間去整理下，太辛苦嘅。凄涼光景啊，疲倦都需要瞓陣，唔關事。陣間考慮剃鬚，有見及此都需要照下個鏡先。唔錯嘅選擇。以為我覆返俾佢，其實唔係啦。之所以咁嘢求話咧，我挨呢邊先。其實點樣教係有埋個方框膜。
清楚。有一位觀眾欣賞，未除眼鏡，我搞翻喺呢邊先，唔係行咗去嗰邊，係呢個位置啱啱好啊，恰恰冚啊，唔係冧啊，我並去諗，就算個人攤先。換咗方向啦，只不過空嘅位置爭緊啲，而家較啱先。呢個擺翻喺上邊張台，好啊，係啊，驚咗個窿啊，攝咗嗰個罅隙咧就麻煩啦。因此咁攤又幾正下，考慮啊，呢度可以扶住啊，哇！好在紙著先正，點翻好欣賞下果實先，我空間咁淺，睇得唔清楚啊，搭翻褲。好，就咁。好啦。